今日同大家分享我簡易蛋撻。咁有陣時我哋想食個小吃啦，快快手手做起啦，又唔想話等太耐，咁就可以跟我呢個方法啦。嗱，材料一隻蛋，呢隻係大蛋啦，跟住將佢發開佢。然後呢，加入2湯匙清水、2湯匙鮮奶、砂糖1茶匙。好啦，再發勻佢啦。跟住呢，加入幾滴嘅檸檬汁。嗱，已經差唔多做完啦。我就預熱個焗爐，去400度啦，就用急凍嘅塔燒。嗱，6個，呢隻係甜嘅塔燒啦。嗱，然後呢，我哋就要將呢個倒入個塔燒度，跟住呢，就倒入去，揾個篩隔咗一啲發唔勻嘅蛋白。焗爐得咯喎，咁我哋咧就擺入焗爐400 Fahrenheit， 即係攝氏200度啦。然後咧就將個時間咧就校去18分鐘。嗱，到18分鐘咯喎，大家睇下幾靚，入邊仲滑嘟嘟嘟㗎。咁簡單嘅蛋撻，又係一個好好味嘅小吃，大家不妨試下。